我有件心事咧，想同你傾下噶，因咩事？為我而家咧係有咗 BB 嘅，我而家有咗 BB，但係咧爸爸咧佢已經死咗，所以我想問下你同埋直播間嘅意見咯，因為我呢件事有啲複雜噶。點複雜啊？點樣喂，講咧？其實我都覺得自己幾命苦噶，因為咧，因為我而家係二婚噶嘛，我之前同我第一個老公結婚咗1年幾啦，咁佢就出車禍死咗，咁我當時咧係懷孕咗4個幾月噶，咁係因為佢車禍走噶嘛，而且係酒駕，所以咩都冇得賠嘅。所以嗰時我仲係比較後生，先至20幾歲，嗯，咁我就去咗落咗佢啦。咁當時咧，因為畢竟佢都走咗，我唔可能將個小朋友生落嚟啊嘛。因為我都自己知道自己冇咩能力養大佢，而且佢屋企嘅家庭條件都一般噶。啊，咁咁我係啦，我之前嗰個奶奶咧，佢咧就知道我將個 BB 落咗之後咧，佢就到處唱衰我啦，仲去我父母嘅屋企嗰度啦，就嘈喎，仲要我你之前問我父母練過獎嚟攞翻㗎係咪？嗰個冇啊，你練過之前獎嚟㗎？你前冇練日，過噶，咁你講啊，你講唔啊，你講啊，係你搞咩狀況？錯咗啦，應該。啊，咁好啊，好，你講啊，咁啊咁就係咁我而家係咁我而家即係話講翻我之前嗰個奶奶啦，佢就到處唱我，又問我父母攞翻12萬禮金啦，又話我騙婚咁仲鬧到去派出所。咁後來咧，我父母就俾翻咗6萬蚊俾佢啦。咁因為我前夫個屋企啦，離我哋屋企係比較近噶，咁我嗰個家婆又到處咁唱我喎，所以後來咧我就去咗其他地方做嘢，就識咗我而家呢個老公。咁我而家呢個老公咧，佢哋屋企係做生意噶，係有啲錢嘅。咁啊，喺市區咧都有幾套房噶嘛。咁屋企咧而家就係住緊別墅噶嘛。咁係我而家呢個家婆咧，佢好強勢噶。我同我而家呢個老公結婚1年幾啫嘛，但係仲未懷上 BB 嗬。咁佢啊，就一直咁催我，因為我老公佢係屋企嘅獨生仔嚟噶。但係我老公又係寶媽男嚟噶，佢咧就將我之前同人哋打過胎嘅事情咧，就同我家婆講咗啦，所以我家婆咧就一直覺得係我呢個原因令到我懷唔上嘅。咁生唔出咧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啊！但係我真係好嬲啊，因為我之前同我前夫咧都係有試過懷上噶嘛，而且淨係打過一次啫嘛，所以咧即係我覺得唔係呢個原因嘅咯。但係咧我家婆咧就經常煽動我老公同我離婚。咁後來我逼不得已就去做咗個檢查，檢查出嚟咧我係冇問題噶，而且我將嗰個檢查報告單咧攞咗俾我家婆家公睇。咁我家婆睇咗之後咧，佢冇話好講啦。咁佢之後都冇再鬧我啦。咁咁係邊個嘅問題啊？其實我家婆咧又帶咗我老公，咁係邊個嘅問題啊？其實就係我家婆又帶咗我老公去檢查，就發覺我老公係死精嘅。所以我家婆咧就話建議我哋喺出邊咧收養個小朋友啦。但係我家公就點都唔同意，因為我家公先得個50幾歲啊嘛，佢點肯同意咧？咁你係咪？嘅意思即係話咧，如果係當時咧，咁，你聽我講，咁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佢係唔同意係咪？你老公唔得，佢唔同意。佢唔同意，即係我家公唔同意我，係聽唔到？啊，聽到。係我家公唔同意我哋喺出邊收小朋友，即係收養個小朋友唔同意，即係我家公唔同意啊。啊，啊，咁啊，我都有諗過咧喺黑市嗰度搞啲精翻嚟懷孕噶嘛，但係我家公佢就過嚟同我商量，佢話既然係佢個仔嘅問題，咁就算再娶多幾個老婆咧，都冇辦法生噶啦嘛。咁佢就同我講，佢話建議我同佢搞幾次，搞到懷孕為止啦。咁佢話生出嚟咧，就當係我同我老公個仔，當係佢個孫咁樣。咁佢話如果只要我懷孕成功啦，無論係男女，佢都會獎勵俾我噶。
如果係仔嘅話咧，佢就直接將而家呢套別墅咧就過戶俾我，再加多50萬獎金嘅。如果係個女咧，佢就話獎30萬俾我嘅。咁仲話，如果即係話第一胎係生到女嘅話咧，咁就繼續搏咯，一直搏到係仔為止咁樣。咁其實喺呢件事上咧，我真係唔係單純為咗錢。你係為咗乜嘢啊？咁你聽唔聽明啊？即係其實係因為我都好想幫我老公咧傳宗接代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係應承咗我家公嘅要求嘅。咁我家公佢咧就同我家婆去做思想工作啦，但係我家婆就一直都唔同意，因為佢都心裏邊好，即係都會呷醋啦，係咪？咁之後咧，我家公就話：如果你唔同意我同阿家嫂搞一齊嘅話咧，咁我喺出邊揾其他女就生咯咁樣。所以我家婆後來逼不得已又同意咗。咁到咗我老公呢邊啦，咁佢知道呢件事啦。但係老公咧係個老實人嚟嘅，咁佢家庭嗰個經濟大權咧喺晒我家公嗰度噶，所以我老公又唔敢出聲。點會唔敢膽出聲咧？